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10月3號嘅朝頭早啦。我嘅 Facebook 啊正常翻啦，馬幾仙呢，依家得翻2599個朋友啦，歡迎大家揾翻我加翻我啦。另外馬圈逆行者呢個群組呢，亦都繼續嘅，可以去加入。另外啦，咁如果你想睇下我其他嘅群組啦，例如有呢個叫做 Hong Kong Blood Stock 啦，同埋 WeChat 賽馬群呢，喺 Facebook 度都可以揾到嘅。另外啦，咁啊，亦都有個網站呢個 HongKongBloodstock.com 啊。如果大家想知多啲我引入馬匹嘅資料啊、往績啊、或者係任何嘅 update 咧，都可以去 HongKongBloodstock.com 睇下嘅。用你嘅真身加入，唔使咁悶，傾下偈啊嘛。好啦，拆局之前呢，睇一睇嗰個天氣預測先啦。今明兩日咧天氣都好好嘅，星期六咧就開始有啲雨，星期日好似話打風啊嘛，係咪又？咁但係估計咧都係好地啦，唔會好似黏地噶啦。好啦，咁啊睇睇頭場5班1650米泥地賽啦，呢場馬步速都應該會有幾快嘅，精明選擇排一檔啊嘛。呢個馬勝在富六線呢啲 feel 仔跑泥地當然 OK 啦。咁啊下線對10標嘅跑長啲會冇問題嘅。轉咗馬房上年都完全冇嘢睇啦，咁啊見到今年呢就試咗課習啦。翻到嚟就好一啲啦，淨能夠講好一啲啦，但係時間係偏慢嘅。咁啊，再之前試過泥地集啦，輸俾紅衣醒目啦，翻到嚟好一啲啦，但係要騎得緊要咯。如果佢1400熱身再跑，我會拖，但係落班用阿黃寶嚟後追，我揀唔到啦。威龍咁啊，潘頓跑，其實呢隻馬比阿妹跑仲好啦。5班着數嘅，但係磅重啦，13檔亦都難跑啦。我把我第二選擇啦，有分嘅隻馬。精明選擇係咪一落班先得呢？我有少少懷疑呢個馬逢今年馬咧，全部都嚟得慢啲啊。咁啊，見到佢就39分贏馬啦。上年依家40分當然係 OK 啦，但近況唔算好好咯。所以我冇玩到頭5選度排一檔都好啦。我淨係建議大彩池拖一票啫。午夜快車 Night of Thunder 個仔嚟下小選by Elusive Quality 啦。我之前講過一句説話，話呢隻馬狀態完全冇問題，但係會唔會一隻泥地馬呢？泥地好勁喎，真係咁，所以呢，我諗下，唉，算啦，佢始終5班啦，泥地啦，咁所以不如擺翻落第3選啦。呢隻馬呢，做好耐噶啦。添起運啲 feel 當然冇問題啦，跑泥地下線亦都係 Form Part 應該跑到1400、1600嘅，但係以前呢，香港跑1200、1400咯，嚟到呢個分，我諗依家增程都未必係幫到手。排咗個6檔唔易咯。朗日雪峰亦都係做 fit 咗好耐嘅馬啦，咁啊依家我用阿黃志雲減幾磅啦，1650米唔夠，1400米唔夠人跑啦，咁過嚟跑翻泥地啦，泥地其實啱嘅喎，中距離馬嚟嘅喎，睇下今會唔會可以守住好位跑啦，跟住就精明選擇去跑啦，跟住爭到個位置啦。爆熱減咗7分呢隻馬，好犀利，減7分俾佢，竟然咁就32分應該可以反彈啩。咁但係上季喺 P 度都係得跑得個位置，係隻馬問題咯。第一 Wooden Bassett 亦都係好早熟啦，啲馬冇進步啦。咁啊見到佢最近期試習啦，好肯走㗎，咁啊輕鬆㗎，狀態完全冇問題嘅。轉咗馬房之後，係唯一一樣嘢啦，初出1650米咯，係驚唔夠氣嘅啫。但係計死數啦，呢隻馬就應該 OK 嘅，只不過係我講咗好耐啦，1200、1400馬嚟嘅，1650米跑翻個級數嘅啫。但係揀到冇馬好揀啊，去排3檔啦，咁啊希望能夠跟好位跑啦。落足心機，我真係唔明點解揾俾呢隻馬跑泥地1650米，佢跑9場都未近過啦。一陣間你會睇到咧，即係一陣間逆市奇巴竟然跑場唔跑呢場逆市奇巴跑呢場贏得添啦，但係就調翻轉喎。馬房嘅 race planning 好奇怪啊，但係真係睇唔到有起色住喎。歐洲傳奇 fit 啊，好 fit 啊！上次泥地1200米我都話要拖啦，咁啊好後追上去啦。咁但係1200上1600咯，唔中意呢樣嘢咯。咁啊喺外即係佢啲 family 當然係可以跑到長啲啦，睇落去都應該跑長少少嘅馬嚟嘅，但係只係邊線咯，即係4重彩腳咯。威德勇士一隻未得過 Captain 嘅仔嚟嘅，跑8場完全未得過。下先咪考拉德新係濕地泥地會叻嘅，會好啲嘅。咁但係佢試習騎落係完全冇反應嘅。上市魅力之前講過啦，明顯沉咗好耐㗎啦，好明顯嘅，唔知點解成日都仍然有飛人揀啫嘛。佢好早嘅時候去到上季1月嘅時候都講話隻馬沉咗㗎咯喎，咁樣啦。咁跟住之後依家減馬分啦，就都係10零倍啦。啲人都驚佢守好位跑啊嘛，但係近況真係麻麻地咧。
贏到爆26分啦，跑翻個分啦，因為佢磅輕啦，佢係咪都追一段㗎啦？草地泥地1650米，其實1650米唔係佢最佳路程嚟嘅，1200、1400先係嘅，但係可以恰下對手咯。泥地性能好好嘅馬，排7檔，後追一段可以爭下位置。同寶寶 Satono Aladdin 嘅仔嚟嘅，下線咪 Gone West 泥地應該冇問題嘅，但係就隻馬能力上有即係有幾高，我唔敢講。初出嗰場佢係賺咗個後追偏差嘅，上季咧就谷草啦，咁依家泥地啲馬可能係更加惡過谷草添啊！佢依家近排嘅水準咧，最多都係4重彩腳。睇完細馬啦，午夜快車我唔敢畫死佢嘅，呢隻馬咧係即係已經做好咗好耐，同埋咧我都之前講係泥地貨走得好勁嘅。咁啊，精明選擇啦，勉強你話4重彩腳啦，同寶寶一樣一對啦，馬房嘅同馬房一對馬啦。我覺得上市魅力係麻麻地嘅。另外一隻要拖埋腳嘅馬咧就歐洲傳奇嘅。我呢場馬我就冇揀到隻鮑魚做穩膽啊，或者半硬膽，因為一啲都唔穩陣。頭場賽事睇下會唔會隻午夜快車可以贏到馬啦。步速會正常呢組馬，所以如果步速慢咧就啱隻爆熱，步速快咧可能係午夜快車唔係閃耀威龍喎，所以我3隻馬擺晒上去啦。呢場馬唔易搞㗎。好啦，第2場啦，5班1400米，步速會快咧，上教喺度，因為馬銳1啦，扯得快，佢排個2檔應該可以追到啩，所以揾佢行頭咯。其他馬都要估喎，因為你睇呢隻線路曼尼上場應該贏啦，拉屎幾步輸咗啦，但係今次咧14檔喎，咁啊跟前嘅話會有隻上教扯快，佢會唔會幫到手咧？唔敢講，但係佢一定可以爭 Q 咯喺度。美神來上次贏馬啦，有個即係點講佢，我都講佢3班近過，佢長期都有受追捧㗎啦。佢係唔知邊一場嚟啫嘛。但係上一場嘅時間係偏快嘅，步速係正常至偏快啦。但係佢即係啲馬咧係企喺度啦。咁但係得佢一隻追啫嘛。咁會唔會可以加咗分之後再跑翻上場水準呢？我估得，但係拖腳穩陣啲。逆市奇巴1400好過1600嘅，其實應該咁講1200好過1400。唔係，嗰隻係另外一隻奇巴，但係好奇怪嘅就係點解呢隻馬會過嚟跑草地唔跑泥地咧？我真係唔係好明。當然啦，呢隻馬咧已經係退化得好緊要噶啦，陳俊偉馬房嘅都退得好緊要，同埋佢喺7月佢喺7月10號之後冇再跑啦，8月1號再跳翻啦，8月16號先跳咗個半月啦。我覺得攞出嚟試習，但係對手實在太曳啦，唔排除追到個4重彩腳，上交1400米應該唔到。快樂老窩跑咗2場，今次都係會近咯，會追啦。今次步速會快，會幫到手，但係13檔啦，睇下追幾多啦。鼓浪非凡咁呢隻係 Time Test 個仔啦，下次咪 Spartacus 要濕地會好啲啦，1200會好啲啦，1400唔係好到嘅，亦都係同隻上教差不多。球王亦都係做好咗好耐嘅呢隻馬。Wardy Creek 個仔跑咗9場啦，但係完全未近過。但係最近期唔係最近期季前啲試習，我覺得好咗喎，其實。草地集試得好咗喎，咁再之前嗰個集咧都試得好嘅喎，就係唔知點解啦嗱，等到今日先至即係上次跑咗一次啦，跟住今次咧亦都係再跑呢個1400米啦，究竟得唔得咧？我唔敢畫死咯，但我係4重彩腳咯。嘉應威風 Brazen Bull 等佢跑泥地會好啲，下次咪沙就嚟唔係一個好成功嘅種事啦，咁就1200、1400但係谷草好啲啦，1200谷草啱跑啲咯，甚至泥地1400米已經唔到。幸運傳承 Russian Revolution 嘅即下線咪 Bernardini 斯泥地集成日都好好走勢，但係剛剛試貨草地集咧翻到嚟騎落去麻麻地嘅啫，我就覺得未夠。有型勇者蘇伊星嘅仔，我都講過啦。我朋友嗰時同我講話買呢隻馬，叫佢唔好買噶啦。咁但係已經買咗噶啦，原來咁就我 form 啦，就唔算好打落去啦，麻麻地。上次嗰個第4名咧，當然啦，佢肯追得好咗啲啦，但係有少少人氣我取嘅，啦，成堆馬近嘅咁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喺呢組度咧，最多都係邊線4重彩腳，仲要進步啲先得喎。銀兩豪俠係喺12檔難跑啦，咁就上次跑1200亦都難，即係亦都唔出色啦。嚟到香港之後都唔覺得好好嘅，所以我諗要減下分先啦，再睇下幾時先至肯退役呢隻馬。進先生上次1400米啦，我又諗1600米我諗住延長啊，但係唔係喎，佢肯追喎，竟然少追喎，因為慢步足啊嘛，慢步足肯追咧，咁但係就少追咯。喺呢組度都係少追嘅邊線馬咯，1200我會覺得可信啲啊，1400都得嘅。
但係11檔留住嚟追睇追幾多啦。B+2就未必好追㗎。江南勝咁就一隻好神奇嘅馬，好神怪嘅馬，唔知幾時肯走嘅馬。長期如果投注咧，投注淨係限於拖腳，唔好做馬打，唔係 win pay 對象。我覺得佢係一隻30零分馬嚟嘅，咁但係呢，依家24分梗係着數咯，只不過就係狀態冇問題啊，但係就係唔知幾時肯跑啦。木火龍區跑1400米呢場馬快步速未必啱佢跑啊，因為呢，佢係需要靠賺慢步速嘅，仲要係谷草1002米喎，1400米未必到啊。睇完上馬啦，咁頭先講咗啦，快步速嘅話，咁咪對於留住嚟跑嘅銳一啊、美神來同埋隻線路萬里咪着數咯。咁但係會唔會大利前置偏差嚟㗎？同埋會唔會係即係完全地冇得追嘅？咁點算先？佢要揾位嘅喎，同埋佢哋肯唔肯追㗎？唔知㗎嘛。但係呢3隻馬真係惡晒咯。再揀落係逆市奇葩啊、快樂老窩啊、球王啊、進先生啊、有型勇者啊，呢啲全部邊線嘢嚟㗎。我就真係唔識講啦。就1、2、3一定要揀啦。第3場啦，4班1650米，亦都係泥地賽啊！咁啊，呢場馬呢，我頭先諗咗一陣嘅，因為其實琴日喺排位前我都諗一陣，呢場馬好快步速嘅喎。咁呢場馬天時名區啦，贏完馬啦，但係初頭諗住咧話初出1650米得唔得㗎？濕馬嚟啊，照樣贏，越贏越甩嗰種嚟嘅，仲要係咁啊！霍宏星繼續跑啦，贏超眼光嗰日呢就攝咗上嚟，攝得好靚嘅。咁啊，最主要係因為黃志宏嗰隻飛騰追咧，唔知點解以為一定有條欄咁樣嘅。咁啊，跑完上場之後，當然咧評分冇乜優勢啦，但係鬥志咁鮮明嘅團體啊、幕後啊、練馬師，我覺得喺呢組度咧可以再做膽喎，其實。咁啊，飛騰追啦，上次3檔又好唔積極啦，今次14檔應該留住嚟跑咧，就應該難啲啦。對手渣啊，但係咧佢14檔好難跑咯，最多4用取冷一票，堅闖用何澤堯得唔得㗎？其實。佢泥地當然冇問題啦，3班長期近啦，但係今年馬房真係立喎啲馬，呢隻馬都明顯地唔係之前咁 fit 嗰隻喎。堅有利跑泥地1600、1800當然強啦，57分嫌浪啦。上年由35分贏上去啦，佢贏完之後呢就隻馬鋸咗啦，咁就2月之後冇再跑啦。最近期試閘呢，試咗個1600米閘啦，只能夠講稍好咯，佢夠氣量咯。但係評分冇優勢啦，同埋我有少少擔心究竟跑唔跑得翻呢？我覺得同你堅闖差唔多。川來營區啦，我係唔中意1650米嘅，坦白講。但係咧，你唔好理啦，初出1650米我都睇死佢唔夠氣啦。上季跑完之後啦，即係佢一跑就得啦，但係今年優後唔得啦，可能係狀態未夠啦。但係熱咗身之後呢，我覺得佢狀態好咗好多嘅。其實佢跑1002米贏得嘅，唔知點解係要跑1650米啫。位置馬啦呢組度，因為佢真係唔係好夠氣。咁佢永騰啦，我照擺翻落貼士度啦。今次用翻希偉森啦，希偉森就會駕輕就熟啦 ，fit 咗好耐啦隻馬已經。其實上季尾嘅時已經 fit 啦，但係總之講到明4班係超啊，3班都夠跑，就係留住嚟跑一段啦，咁會好過跟前跑嘅。55分係着數，唔知幾時肯跑，上次14檔抹咗佢啦，當市集啦原地。今次排7檔留住嚟跑，應該會有個突破嘅，應該啊。前程萬里啦，跑咗4場係未近過嘅，跑咗4次都係雙位數名次啦。上次仲係輸40個馬位嘅，減2分啦已經。最近嚟試波課集咯，翻到嚟唔係咁好咯，明顯地未夠咯。風繼續吹跑1400好啲嘅，其實1400會啱跑啲，但係4班啲650米泥地或者谷草咧，佢都勉強得嘅。但係睇翻一慢時間咯，兩次都係，一次係草地啦，一次咧就係新萬泥啦。其實佢係唔係好夠氣咯，覺得縮翻落去會好啲。超眼光如果唔係13檔，淨揾佢做膽添啦。上次係攝得非常之靚嘅，當然啦，俾人走得咗啦。咁今次咧亦都排個檔，亦都係衰嘅。睇下佢可唔可以再攝得靚而跑到個第2名啦，贏就難嘅。整蠱專家唔係最好嘅時候。唔係佢曾經跑過第3名殺晒我嗰日，好記得嘅呢日，佢殺咗一支箭嘅，殺晒我條 T 嘅，激到我嘔血嘅。咁但係咧佢之後未好過，前置都唔得。最近期試科集啦，麻麻地咯，騎落去唔係咁肯走啦。耀昌盛世唔知幾時撳掣啊呢隻馬，我諗馬房都唔知。但係上季嗰第5名啦，已經見到佢有走勢，係咪積極地減埋3分落班先算啊？希望係咁啦，唔好亂諗嘢啦佢。但係睇血統啦，泥地完全冇問題嘅，狀態冇問題嘅，冷腳啦，巨冷腳啦，有40-50倍拖翻票啦。街福區
咁啊 Don Approach 個仔啦，下次咪 Teofilo 啦，咁呢啲泥地完全冇問題啦，但係5班先得咯。以前4班喺49分贏過馬，但係嗰陣時好鬼鋭嘅，好鬼鋭咁，但係之後咧就沉啦，去到季尾先得嘅。上場咧都輸好遠下，我諗難啲啩。駕勢奇巴其實佢跑1600咧就唔夠1400好嘅，1800上季都捱啦，贏1800米係5班草地啦，4班咧係一邊線馬嚟嘅啫，泥地冇問題啊。但唔係最好咯。Savage Bill 始終跑泥地香港唔得嘅。官萬物泥地好叻嘅，但係又係嗰樣嘢1200上1600米咯，我唔中意咯。上場咧佢追落去係有啲啲勢頭嘅，有啲啲勢嘅，但係究竟佢能唔能夠可以增程都得咧？我有少少擔心佢跳程啊，我擔心呢樣嘢咯。咁所以就睇下會唔會佢血統上冇問題啊，但我驚跳程啊，亦都係冷門。半冷腳啦，但係你好運報到出嚟就贏得啦，火神神咯，連場咯。睇完晒馬，天使名區一定要揀啦，超眼光一定要揀啦，川河營區係腳啦，金區永騰係腳啦，駕勢奇巴係腳啦，仲有啲咩腳啊？大冷門啦，呢隻耀昌盛世啦，官萬物亦都係嘅。風雞肉衰我驚唔夠氣，堅闖同堅有力我驚近況唔好，飛騰追驚14檔咁，所以我能夠揀嘅就係天使名區行頭嘅啫。好，第4場啦，4班嘅1400米。好啦，第4場啦，4班1400米啊，呢場馬步速應該會正常至邊快，睇下隻標誌多多快唔快啦。1號馬時尚歡欣啦，剛剛就排咗喺隻標誌多多嘅出邊。咁呢隻馬係人都知啦，同埋我都講咗好多次啦，4班頂馬3班唔夠跑啦。而佢最近其實試閘咧好肯走。明顯地佢係狀態非常之好，當然咧時間唔算好快啦，但係見到7月13號之後咧唞咗2個零禮拜啦，去到8月23號先跳翻，但係狀態嚟得好喎，同埋佢體力係非常之足夠。今場馬如果佢能夠跟住隻標誌多多買，只要守住個3-4位度啦，佢順走嘅話應該可以贏馬㗎。自有心得啦，咁希斯馬房嘅馬呢隻馬本身我都話外國方拉唔強㗎啦，同埋馬房作風都一定係減分落班先㗎啦。咁依家落咗嚟4班，但係見到佢操練啊狀態未夠啦，14檔難跑。街燈呢隻 Cody Bear 或者 Cody Bear 就泥地啦、短途啦、早熟型啦，喺歐洲嚟講，但係本身嘅成就都唔係話好高嘅啫。咁攞嚟4班，上次跑到第8名啦，都冇乜嘢睇，翻課正常操練，狀態未夠。勁蝦王 Star Turn 個仔，下次咪 Tail of the Cat 啦，咁呢個短途早熟型啦，試閘未夠喎，生勾勾嘅啫嘛，難啲啩，應該難啲啩，我覺得要俾啲時間咯。1400亦都唔信啊。活力精神啊，上次佢好勁喎，追上嚟個勢，包尾追上嚟啦。當然一個係利後追啦，利後追都好啦，但係佢睇下佢800米係包尾，400米仲係包尾，但係你睇下佢200米，跟住之後去到 last 咧係可以追近隻做好自己嘅呢隻馬，可能有啲能力喎。咁會唔會係好似尋日嗰隻排一檔嗰隻咁樣唔夠氣啊，或者塞啊又成咧？唔知㗎。嗰隻叫咩名我都唔記得咗，呢排都老母咁樣啊！一檔啊，總之睇翻啦。咩王者啊嗰隻anyway 啦，我就覺得喺呢度就要拖腳，唔塞嘅話可以爭位置。大千同心應該都係同貨嘅 Johnson 啦，上季初出跑到第4名唔叻嘅，再之後嗰場亦都唔叻嘅。咁點解揾佢跑到第4選呢？純粹因為咧佢試閘咧，好似係隻馬唔同咗，進步咗，所以咧用到霍宏星咧，我覺得係佢用得星仔都係成日都搏批嘅，所以我就拖埋腳啦。準風雲 Darcy Brahma 仔見到佢就好似未係好夠嘅。未好夠嘅，翻到嚟騎得緊要慢時間，我諗我等下先啦，會好啲。勁進良區何言馬房嘅馬啦，咁下次咪得一識傾跑長啲會好嘅。今年試閘輸俾就時尚歡欣咯，翻到嚟呢未得㗎，完全佢話受困咯佢話受困咯。功夫就當然啦，正常啦，都停咗2個禮拜咁樣啦。我覺得初起階段啫，要進步啲，或者陣上俾多少少我睇先得。長隆區伍鵬志馬房初出嗰場咧跑到第4名，都算出色嘅，快步速啦，咁佢就翻到嚟鬥即係捱啦，
咁就鬥輸啦，鬥輸俾隻3班之後上名嘅醒目先驅啦，經算激流之後跑得好好啦，都喺呢個組度咧係可以爭4重彩腳咯，但係唔係正選馬。獨步天后壞咗好耐㗎啦，上季都講咗啦，佢一路都唔 fit 㗎。咁啊減分減到落嚟，而家48分，其實應該可以反彈，但係真係跑唔翻咯隻馬。可期而遇都唔知咩料，究竟有幾叻都唔知。見馬王3嚟㗎嘛，咁但係上季咧12米就好都幾肯走㗎。咁但係之後咧今年跑2場咧都唔得嘅。咁啊1200上1600，跟住依家落翻嚟1400米，部署好奇怪。龍城強將佢係一隻明顯係一隻評分冇乜特別嘅優勢，但係隨時能夠喺4班1400米45分左右上名或者贏馬嘅嘛，應該要長期要重視嘅。上次咧就追落去咧就唔係話好多，因為留得厚得滯啦。今次排一檔唔會留得好厚啦，會好賺啦。呢隻有權贏埋隻時常歡欣添嘅。特別美麗貴福特馬房啦，排13檔喎，會唔會得㗎呢隻？嚟到香港跑31場啦，未贏過嘅，咁就咩狀態、咩檔位、咩跑法都試過晒㗎啦。咁啊呢隻馬嚟到香港咧，騎落去，即係你最近期試集都轉咗馬房之後，騎落去麻麻地啫。標誌多其實血統上唔係咁短途馬嚟嘅，咁但係咧佢係喺個4班唔係好夠跑咯。上場佢係賺咗個偏差啦、慢時間啦，咁就贏馬啦，佢咪輸跑第2啦，但係贏佢長勝金光，但係佢只係拍住啲飛躍星空啊、新力嗰啲翻嚟咧，喺呢一組度咧都唔夠爭啦。我希望佢正經減埋2分落班會好啲，但係應該要輸咗2場先得啦。大快步一隻未得嘅馬啦，博愛先鋒冇想象之中咁好咯。有命蘇呢個種我之前買過隻嘅，好失望嘅。大長途濕地馬嚟嘅，睇完晒馬啦，時尚歡欣啦，龍城強將啦，好明顯2隻馬係較好嘅。大千紅心活力精神長隆區呢啲馬係拖腳，其他馬我都真係睇唔上眼。去到第5場啦，4班1200米步速方面呢，我諗會正常啦，有紅海風範啊、勝在有型呢啲馬喺度，甚至交運法喺度啦，應該會快啩，因為馬王者有利先啦。呢隻 Sophia 嘅自購馬嚟嘅，你見到佢呢就跑咗6場啦，都話近字咯。應該3班有啲能力啩，但係9月1號試咗課集呢，翻到嚟就唔算好勁咯。我覺得佢可以再好啲。我會觀望，投注上呢，我會4重彩腳，因為堅有利同日出擊嘅，所以呢，我會拖腳4重彩 Q 我都要唔到。進號星明顯今年好進步得好緊要。落班上年跑2場咧，1400米嫌長嘅，1200米其實啱啲咧。依家佢速住嚟跑會好啲咧。最近期輸俾天蓬貓嗰集咧，好輕鬆地跑近嘅，跟前好位跑都得啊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隻馬排嗰個4檔咧應該好啱跑。有情有義上場就賺咗個前置偏差啦，係咪？唔係喎，都唔係賺喎，賺咗內欄嘅啫喎，內欄攝上嚟嘅喎。有情有義有你有我，全部都係啦。但係佢只係佢拍住啲飛輪霸、見差精英嗰啲翻嚟咯，有幾叻未知。而且今次嘅上次咧就排咗個跑6檔，跟住排14檔啦，難跑咗。發財金哥啲 feel 仔啦，咁就見到佢係最近期試過集啦，翻到嚟都麻麻地騎落去。其他好緊要㗎，我唔中意呢類型嘅馬啦。嘉樂寶區 Smart Missile 仔，下次買 Mastercraft 應該係跑長少少，1400打上啦。最近期試集啦都麻麻地輸好遠嘅。再之前嗰課集啦，輸俾幸運愉快嗰課集啦，翻到嚟咧都唔算好特別。我覺得要熱下身先。拉入爾明顯地有能力，但係佢得個近字唔識贏嘅，跟前又唔得，後追又唔得，今次轉彎係又會唔會又唔得㗎？唔知啊，要估嘅嘢比較多。上場嘅第3名亦都當然啦，都恰可啦。但係嗰隻飛龍在天有幾叻咧？係咪？佢過唔到去飛龍在天嘅，所以有少少擔心就係有隻普通4班馬咯，拖腳穩陣啲。交運法之前講過啦，冇評分優，即係佢唔係冇評分優勢，但係退化得好緊要。上場好似黏地佢係賺咗前置嘅啫，咁所以真係唔叻嘅，上次係捱翻嚟嘅。我諗難啲咯，但係呢組馬唔叻，所以擺翻落4重彩腳啦。冠輝王 Brazen Bull 嘅仔，我真係唔中意呢個種，咁我覺得呢隻馬要濕地嘅泥地先得嘅呢個種。最近嚟試集啦，咁金多起第2啦，騎落去咁佢跑落去跑到第5名啦，翻到嚟唔多嘅，要再提升狀態。萬事得意告東尼馬房排1檔啦。Press Demon 嘅仔呢隻自購馬跑咗7場都未好過嘅。
見到佢就再之前啦，8月29號試閘啦，嗰時都未得㗎，依家都諗要減下分啦，我諗落5班先啦呢啲馬。有你有我，上場竟然係一個非常之難追嘅偏差啦，時間啦，咁竟然可以一條直路爆上嚟贏晒你。但係呢隻馬以前冇打搭㗎，小心啲。但係隻馬真係銳行圈，見到靚就唔信啫嘛係。咁所以呢，嗱，之前啲試閘輸咗爆熱啦，翻到嚟好好㗎。我都話我係純粹唔信㗎咋，42分諗住輸多場落班㗎咋。咁贏完馬執到個2檔，冇得唔再揀佢咯，但係唔係 win pay 對象咯。加州本事應該一隻有能力嘅馬嚟嘅，上場嘅第2名都 OK 嘅，跟翻嚟時間都 OK，但係佢輸俾三軍勇將，三軍勇將喺呢一組度都起唔到作用啦。咁啊上季喺田島千二米都跑得好過嘅，能力上係應該冇問題嘅，能力上狀態都應該冇問題嘅。咁但係預計會偏熱啦，而且呢對手都唔差，我就擺落第6選啫呢隻馬。金多喜我擺翻落去第5選，純粹因為個原因呢隻馬我喺佢嚟香港之前其實已經特別留意叫 Glaciated 啊，其實一隻唔差嘅馬嚟嘅。今年試閘明顯地好翻啲喎，當然你要騎啦。所以之前庫存寶馬嗰個習力都係 OK 喎，我覺得隻馬進步咗，好似有少少起色咁。當然啦，唞咗成個月先再跑，但係好似體力好似喺翻度咁樣咯。所以我擺翻佢落去個第5選度嘅勝在有型啦。咁我聽到就話即係落5班先搏啊嘛，咁啊落5班先啦。咁 anyway 啦嚇，我對呢個馬房都冇乜特別嘅意見㗎啦。冠軍嚟㗎嘛係咪先？紅外風帆係一隻低班短途均速馬，好得意嘅。佢放頭又得，留住少少嚟跑均速同你跑亦都得，但係就冇乜爆發力嘅，衝程唔長嘅。揀埋個1分落班跑翻場谷草1200米、泥地1200米會好啲咯。4班難起作用。後備馬方面咧，龍奧凌來未得啊隻馬。福星小子其實佢隻馬咧就其實冇試閘嚟跑㗎，唔係試咗閘嚟跑，拉屎試完閘之後幾日就跑啦。狀態初起嘅啫，但係明顯進步緊咯隻馬。如果報到出嚟嘅話要拖腳。睇完唔晒馬啦，進路星同埋就有你有我哋冇得唔揀啦，跟住就拉合二冇得唔揀啦，但係一啲都唔穩陣嘅。再邊線啲啦，佳運發啦，金多喜啦，有情有義啦，加州本事啦呢啲嘛，亦都係欠重心嘅場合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要我揀明顯啲好啲嘅進路星同埋有你有我咯，拉合二揀翻就純粹因為潘頓繼續即係潘頓騎嘅啫。好啦，去到第6場啦，4班1400米步速應該快啩，有隻美麗邂逅喺度。美麗邂逅先啦，上場諗住佢會賺啦，結果走去留後啦，都唔知搞乜。10檔嘅關係啊，遠地嘅關係啊，唔知啊。今次排3檔應該會前置翻啦啩，前置翻應該有個位置啩，點都唔做馬膽都好啦，因為唔知佢放唔放啊嘛，預計佢放啦，咁啊位置馬咯，贏唔贏到真係好難講，佢跑出水準都咪贏咯。順城之星 Impending 嘅仔跑咗5場，係初出嗰場跑咗個第2名幾出色啦，但係之後都麻麻地，一路都麻麻地，會唔會又係優後特佳㗎？呢隻馬呢，最近期試就呢麻麻地嘅啫喎，我揀唔落啦。有派頭喺前面走啦，咁啊1400會 OK 嘅，1650米真係唔係話好到嘅啫，坦白講，泥地可能好過草地啦，狀態唔係上季嗰陣時咁 fit， 見到佢今年之前試就啦稍好啦，但係佢今次縮翻落嚟啦。冷本4重彩腳嚟㗎，我冇擺落貼士度，但係呢隻馬一定要拖翻腳。準輝煌成日都執到啲衰檔，亦終於執到1檔啦。上季跑咗成13場，有8個批嘅。其實呢隻馬咧根本係一隻3班頂，所謂4班頂3班馬，好多個短頭啊，緊輸。假設係上季未熟啦，今年隻馬熟咗好多啦。咁啊啱啱輸俾隻紅桃新星有課閘啦，但係好輕鬆喎，見到隻馬明顯係進步，唔塞嘅話應該可以出頭啦啩。今年大熟大勇㗎啦。戀愛狂12檔難跑，後追一段啦。上季贏馬贏1200米咧，時間正常偏靚添啦，守好位跑會好啲嘅。佢會追一段仔。最近期試閘輸俾拉合爾咧，翻到嚟就唔多喎。佢真係好似狀態未夠咁樣嘅，點解呢？因為佢喺7月13號之後都冇再跑啦，跑咗2個半禮拜啦，跟住去到成8月29號先再跑嘅，先再試嘅，未夠嘅狀態應該。14美麗14檔難跑啦，第二樣嘢 High Shepherd 上線咪 Vanbrugh 啦 ，Vanbrugh 咁即係要中長途啦，上場係好似快地咁樣守好位冇改變個名次啦，翻嚟都輸俾高錦，你話輸俾高錦佢有幾叻啦？佢要再進步啲先得咯。上場走勢有嘅，咁啊唔排除一隻會要進步嘅馬，但係14檔好難跑，揀唔落。
團結戰寧啦 ，Two Down Hot 個仔，暫時 Two Down Hot 咧喺香港有嘉應騎兵贏馬啦，其他馬都好似暫時未有好得嘅。咁就見到佢上季都曾經近過啦，落咗4班，以為會越嚟越好啦，但係麻麻地。最近係試過集啦，騎落去第3名，騎得緊要咯，唔中意。乜松偉達馬房咁啊，伊人嘅馬啦，上季曾經跑過第2名，跑過第3名啦，但係真係要跑長少少先好嘅喎。但係唔緊要，最近嚟試過集輸俾威利非凡咧，我覺得佢好好走勢喎，我覺得係即係俾少少提示，好肯走喎。我覺得隻馬進步咗，但係邊線3、4重彩腳嚟嘅啫。逆雨陽明上場雖然跑過第3名咧，但係個第3名冇乜特別嘅威脅，而且有少少賺咗前置偏差嘅。佢但係唔排除進步咧，佢即係唔排除今次增程咧會有少少進步，博佢有進步4重彩腳。天天更好一隻唔叻嘅馬 ，James Award 試集試得好啦，但係真跑麻麻地，上次初出咧就翻到嚟咧捱唔到尾嘅，大熱門捱唔到尾，今次都會熱門嚟噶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佢係喺一場應該有快捕捉嘅情況之下咧，未必幫到手嘅。睇下會唔會留住嚟跑會好啲啦。亦都係邊線馬，上多少應該未得呢隻馬。咁用奧爾文亦都唔似搏殺啦。上場係一個利後追嘅偏差啦，佢後追都唔近嘅。勁進奔騰蘇威賢馬房嘅 Russian Revolution 嘅仔啦，下線係金獎章應該跑泥地，但係隻馬未 ready 啦。第二樣嘢隻馬可能唔叻啦，我諗要俾啲時間去再減下分先得。海船幸運啊，有權贏晒你呢隻馬，咁當然啦，上場贏得都幾敏啦，但係佢今次咧上場係5班啦，但5班係快時間贏嘅，今次咧輕磅咗好多嗰種，咁所以咧我覺得唔排除今次咧上翻班咧都夠爭喎。上季4班都成日近啦，今次都會近，未必夠贏，但係我擺落第2選擇。藍雀爺13檔反而啱佢跑嘅，因為呢隻馬咧係要留住嚟跑嘅，唔係前置馬嚟嘅，留住嚟爆一段會好啲嘅。曾經跑過第2名，跑開2個第4名咧，幾次都係留住嚟跑。上次初出咧留住嚟跑，追落去唔算話好多，但係熱咗身之後咧有權進步，不過都係最多4重彩邊線馬，減埋個分落班更加好。榮耀掌聲咁就 Richard 個仔啦，咁就少山啦，咁就。睇落去咧就騎落去未有好夠咯，力水上可以再好啲。觀眾之力，我成日覺得呢隻馬係4班頂馬嚟嘅，3班都可能夠，但係上季明顯地未力水上未夠啦。今年試課集啦，翻到嚟咧就亦都唔算好多，我覺得係可以再好啲咯，狀態有待提升嘅。睇完細馬邊線馬非常之多啦，美麗邂逅啦，有派頭啦。一世美麗啦，團結戰寧啦，密密送啦，逆雨揚名啦，同埋天天更好啦，比較好啲，好明顯一對啦。準輝煌同埋隻海船幸運啦，隻馬都係內檔嚟嘅。準輝煌應該唔使自己放啦，唔塞就應該得啦。海船幸運守住個3、4位啦，2碟位置咧應該好好跑。睇下美麗邂逅會唔會扯快啲幫到手啦。第7場3班1000米呢場馬好惡啲馬，惡得好緊要。1號馬星際快車排一檔，第一樣嘢唔好啦，85分冇着數啦，所以咧我揀唔到落去嘅狀態，初起階段。包裝伯樂贏完場泥地啦，嗰場泥地都贏得都幾出色嘅。之後試貨草地集翻到嚟咧，佢就唔算撳翻住嘅，其實佢係翻到嚟咧係唔多嘅，但係成日試集都係咁樣噶啦。我揾佢行頭因為一個原因啫，12檔。如果佢快過英雄學傑，快過會長之寶咧，快過即係佢有權咧挨咗埋外欄去順走。但係唯一擔心一樣嘢啦，會唔會又係一次直路外欄唔好咧？已經連續2次啦，已經中咗2次招啦。佢當然咧跑草地唔係最好啦，而且咧跑外欄我真係有少少擔心嘅。但係佢喺呢組嚟講咧，狀態嚟得算係比較好嘅一隻咯。狀元及第上季贏馬啦，今次亦都用阿潘頓上季贏馬贏場谷草啦。佢跑1000米直路賽亦都係冇問題嘅，完全冇問題嘅。但係啦，啱啱試課集輸俾隻賢者無敵啦，翻到嚟佢追落去咧，我覺得個勢頭可以再好啲咯。有少少擔心佢可能未夠，佢同隻星際快車一齊翻嚟試啦。我覺得佢同隻星際快車機會都差不多，而且內欄咧唔易跑嘅，除非又係有個內欄有利嘅偏差啦。英雄豪傑上季終於贏翻馬啦，咁但係我都講啦，隻馬根本做好咗好鬼耐噶啦。嗰陣時就黃志宏就77分啦，依家82分啦，82分就翻黃志宏啦。見到佢試集咧肯走噶。明顯地係狀態仍然喺度嘅，試咗2課集添啊，仍然係好嘅。但係一樣嘢啦，唔夠贏啦呢個評分，80分留下馬。年少多好，直路會唔會得㗎？會唔會去拉屎嗰100米先打邊會 OK 㗎？上次捱翻嚟嘅，咁當然啦，有27倍 Q 就多謝晒啦，臨場。
咁啊俾條單 Q 大家啦上次，咁但係今次咧就難啲啦，因為直路賽啦，佢唔係最耍家咯。會長之寶14檔啦，唯一擔心樣嘢，同埋點解唔俾阿妹跑呢隻馬？咁阿妹跑上次跑到第2名，跑得好好啊！今次阿妹係冇馬跑啊，唔係跑包裝伯樂嘅。用阿奧爾文都得嘅，上季都跑過嘅，但係就上唔到名咯。佢呢隻馬就好似如果跑得出水準嘅話，會 OK 嘅。跑得出水準喺73分可以再上名，位置馬。精彩福星上場，我有臨場有講啦，我話 WinPay 對象嚟㗎啦，根本明顯上季咧係初起，但係啱啱嗰場咧就順走啦，順走甩咗嚟嘅，但係嗰場馬貼欄嘅喎，貼外欄嘅喎，唔知點解啦，咁但係就最近期我2次賭大少少錢咧，就變咗內欄比較好啲，但係如果佢能夠跑出上場水準咧，佢可以贏晒你嘅。領航君子未得啦隻馬。手到齊來嫌短啦，評分冇優勢啦，上場1200米大利前置偏差翻到嚟都係捱翻嚟啦，嗰個第2名唔算好特別，我覺得佢喺呢組度佢亦都未必夠嗰啲馬快咯，跑1000米超寫意做好晒㗎啦，1000米好過1200米嘅，咁上季係塞咗啦，第一塞得嚟仲要係應該咁講，佢喺閘位唔肯加速啦，咁65分係尷尬啲嘅依家，因為對手好強啊呢組。我就冇擺落貼士度，但係我投注4用賽一定會兼顧翻，因為做好咗嘅啫嘛。2檔咯，係最主要呢樣嘢。1、2、3檔我都冇揀到嘅。巴閉王啦 ，Written 太官嘅仔啦，咁就唔睇睇外國嘅 form line 先啦。外國嘅 form line 咧，佢就係叫做Roman Script Black Ryan 嘅 Hawkesbury 贏場唔係贏添，咪跑到第2名嘅，咁都竟然夠分啊！羊毛面箍嘅嗰陣時有，咁呢組啦，咁佢係冇羊毛面箍嘅，佢喺外國有羊毛面箍，嚟到香港冇帶嘅。最近嚟試波集啦，巴閉王啦，翻到嚟有速度，翻到嚟散得快，未夠力水。渾身解數贏嗰2場贏得勁，咁上場跑過1000米直路咧唔夠跑，會唔會就係真係唔係個進度上有少少徘徊咧？唔排除，但係咧呢隻馬應該現階段啦，應該好過不勞而獲，所以我排序上咧我擺咗佢先，佢就不勞而獲。睇不勞而獲，我估長遠咧可能好過隻渾身解數嘅不勞而獲。最近嚟試波集咧好好走勢，輸俾顏色之王啲課集好好走勢，好輕鬆。兩隻馬都係邊線嘢，交學費我覺得落班會更加好，忍住你把一段啦，超級巨冷啦，70倍嗰啲啦，睇下會唔會可以唔覺意追到個4重彩腳。平天雄未 ready 啦，金蘭兄弟未 ready。嗱，邊線馬星際快車包裝伯樂，狀元及第，年少多好，手到齊來，超寫意，渾身解數不勞而獲，全部都有權爭嘅。再邊線啲交學費，咁但係我覺得英雄號應該係一隻位置馬啦。精彩福星究竟能唔能夠可以再加翻上場水準唔知啦，因為呢場馬快過去嘅馬幾多啦。如果一個唔覺意嚟翻嗰個外欄嘅話，就包裝伯樂可以偷到雞嘅，所以我揾佢行頭咯。但係呢組馬呢，第7場呢，我係會齋睇嘅啫，我唔建議大家花太多時間，因為好多唔同可能嘅。如果一陣間呢，佢係外欄不利呢，咁就大件事啦。第8場啦，2班1650米，步速方面呢，有隻電信巴打同埋隻太陽勇士喺度，升龍區喺度應該會快啦。因為馬超比，我就唔擔心佢跑泥地喎，試泥地集都 OK 嘅，上季都跑過泥地啦，都輸得遠少少啦，但係當冇跑過，當佢狀態未夠嗰陣時，97分少少嫌浪嘅 Road 咧就by High Chaparral 應該泥地冇問題啦。試集肯走，評分未必有優勢，我覺得佢係跑翻個班嘅啫。邊線馬喜智寶嫌長，評分冇優勢，狀態稍好。喜連勇敢有班有能力，但係12檔難跑，只不過咧就對手太渣，我擺落第5選嘅啫。太陽勇士好 fit， 好 fit， 但係90分冇乜評分優勢，前置佢要靠賺咯。但係咧佢應該可以爭到位置。電信巴打明顯回落咗上場，可以話佢唔放頭啊，或者即係唔放快啲啊，點都好啦。但係9歲老馬啦，第一、第二樣嘢就真係狀態明顯地回落咗，同埋佢係退化咗。一先生評分89分冇優勢，上季係87分贏馬，嗰場馬都贏得好問，好贏到一絕嘅嗰場馬。之後呢，就當然唔夠跑啦。最近期試就輸俾開心勇區啦，翻到嚟呢，佢就都係麻麻地嘅，我覺得未夠嘅，應該要減下分。反而呢隻精英紅心啦，泥地怪傑啦，雖然價錢唔平，咁即係個 form line 上唔平啦，但係已經回晒本有突㗎啦，咁贏咗3場馬800幾萬啫嘛贏咗，咁就試集啦，好肯走啦，輸俾竹園啫嘛，翻到嚟
好勁㗎都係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佢喺一個正常嘅發揮之下咧，留住嚟追咧，佢應該可以贏馬嘅。馬腦上場好失望，因為我覺得隻馬咧係翻咗嚟，但係上場真係跑得差嘅。會唔會係關黃志宏事？唔敢講啊。泥地應該都好似咁好啩，應該啊。咁但係佢試泥地集都成日都近啦。咁啊，輸俾隻太陽勇士。咁啊 Auto Hut 呢個種應該都得嘅，但係計馬啦，未必有，即係未必夠呢隻馬跑咯。優才 Real Steel 個仔咁，但係下次問Northern Media 泥地冇問題嘅。咁唯一一樣嘢要考慮啦，就係佢究竟佢贏咗2場馬上季，去到海洋2400米都得，1600米會唔會嫌短呢？第二樣嘢佢成日都泥地咧都係肯走而追唔切嘅。明顯地隻馬咧就係一隻評分唔係話好有特別有優勢嘅馬，但係要跑1800打上咯。快路啊 Galileo 高個仔，暫時會唔會係田草都唔得，泥地亦都要估跑谷草1800米最好啊！我等佢跑谷草咯，跑谷草好似特別叻咁樣嘅。跑泥地要估啊，下先擺 acclamation 當然冇問題啦，泥地，但係要估要後追，寧願等佢減埋減多2分落翻班，跑翻輪3班1800米咯。升龍區應該嫌長嘅，自跑得我諗住嫌長啦，上次都照贏，而且贏得非常之出色。咁喺呢組度呢，仍然係可以爭嘅。好啦，廖康明馬房出3隻，廖康明馬房出3隻，但係我覺得係隻升龍區做步速咯。精英紅心同就自跑得最惡咯。超比喜蓮勇敢邊線馬，太陽勇士咧就位置馬。再計落去嘅話，你話勉強我都真係揀唔到其他馬啦。所以我諗我介紹自跑得精英紅心啦，熱就熱啦，冇辦法啦。係太陽勇士有權偷咗個 Q 嘅啫。第9場啦，3班1200米惡馬非常多，步速應該會快。有添開心有保進喺度，1號馬飲杯排9檔，但係上季佢喺69分贏完馬之後78分再上名咧，但係嗰陣時咧係谷草嚟㗎，谷草，但係最近嘅試集試咗3課集，3課集都非常好走勢，非常之勁啊！直情係即係好肯出撳住追啊！隻馬好勁我覺得，咁但係80分咯，難贏咯，所以擺落第2選擇啦，好鋭嘅隻馬。彭才上季有少少見頂，我贏完3場之後，跟住之後就唔識贏啦。咁當然啦，馬反就話係一班馬啦，Group 1馬添啦。咁但係我都聽完就算啦。騎落去麻麻地肯走嘅啫喎，但係對手渣咯呢場，會唔會係好似康樂高球咁跑翻嗰個質素，跑翻個鬥心都跑得近呢？包括第3選係一隻邊線馬腳嚟嘅。燈膽將軍如無意外應該可以再贏，連續贏2場啦，場馬亦都係睇住你嚟食嘅。天星當然啦，琴日再跑唔得啦。自力更生都後邊嗰站馬麻麻地啦，但係上場馬都係睇住你嚟食啦，一爆一段就贏你應該最少2班馬嚟嘅，評分仍然有優勢。呢啲12檔留住嚟追一段咯，睇下正常發揮可以再贏嘅。晒啦，初出嗰場有揀，之後都淨係拖腳，咁上場都我記得我有兼顧嘅。最近期試課集啦，翻到嚟都輕鬆嘅，但係對手唔算話好強咯。見到佢季前試集啦，就都 OK 嘅，但係要騎咯。熱咗場身之後會進步啲，但係邊線馬，我喺佢同隻老班精神揀，我揀咗隻老班精神嘅啫。但係呢隻馬第6選，保進贏完馬之後，季內初出咁遇到個唔理前置嘅偏差啦，翻嚟大敗啦，可以抹咗佢。9月7號之後冇再試啦，咁但係儲體力啦。今次如果正常場地啦 ，B 加2欄前置嘅話，佢會好賺嘅。睇下佢先啦，定係就彭才先啦。老班精神講咗啦，上次拆局嘅時候，佢上次跑到第6名咧，係冇跑過嘅。睇佢拉屎啊，好誇張，好過分下嘅。睇住啦，睇唔睇到？其他馬全部騎緊嘅，睇唔睇到？佢求其嘅，跟住之後佢拉屎幾步都照焗住騎翻嘅，就係預勢唔錯嘅。評分上當然67分冇乜特別啦，65分樓下，63分樓下更加好啦。但係今次跑下3檔啦，用阿金城江冷門腳嚟㗎。運高八斗用黃志宏排1檔，67分，有少少退化嘅感覺。上場跑過第4名，翻到嚟係冇威脅嘅，完全冇威脅嘅。咁究竟佢點呢？會唔會落班好啲呢？我覺得係咯。佢喺3班長期近嘅，但係最鋭嘅時候，但係依家唔算最鋭嘅時候咯。無限美麗。好似要減下分先，谷草12米贏，好似就係谷草升得，田草唔夠跑嗰種感覺咯。如果唔係阿蔡唔會咁樣即係唔會咁樣安排啦。貴福特馬房嘅試集輸俾精算亦然啦，翻到嚟呢 OK 啦，但係跑1200米對住呢啲對手呢，未必夠跑，冷門腳。
沙井之又跑谷草跑到第5名，以為會 OK 啦，再出，但係上場係唔得嘅。轉彎12米冇問題，但係狀態能力要再提升啲。99圍軍上年個第1名呢，落班就即刻贏啦，但係嗰場馬係唔叻嘅，賺咗嘅。再出13倍，52倍嘅，咁所以我都覺得，咦，隻馬真係唔係好叻嘅啫喎。我諗可能要減下分喎，13檔難跑喎。天開心要跑1000米，1200米麻麻地，佢會手追㗎，一定會手追，但係麻麻地。哪吒轉咗馬房之後呢，好似好咗啲喎。最近期輸俾隻午夜快車，就翻嚟好啲喎，但係狀態未夠，等佢落班會好啲。智勝攻略上季揸乾揸盡啦啩，應該6歲馬贏咗5場啊，偷笑啦，即係谷草啊咁樣都贏咗3場啦。咪係咯，谷草贏3場，再之前嗰季都係贏過下咁樣啦，喺5班見盡晒啦評分。佢谷草贏嗰場拉屎嗰場呢，佢都係贏嗰隻叫可靠大師咁樣嘅啫，唔叻嘅。睇完細馬啦，燈膽將軍係12檔嘅啫，跟住就隻飲杯啦，唔夠贏啦評分。再揀落去啦，寶俊同彭才應該叻過寶俊嘅前景，咁所以我擺佢先過隻寶俊，寶俊會前置會賺咯。老班精神同埋隻晒啦，我揀佢先。咁運高八斗無限美麗我就揀唔落啦。如無意外啦，飲杯搭隻燈膽將軍啦，講咗啦，希斯同黎超星 friend 嘅。好啦，尾場賽事3班1800米好多都唔係好夠氣嘅馬喺度咯。有艾利奧前置應該會正常掛步速，但係睇唔到有啲咩特別快馬，會唔會係隻發財先鋒放翻頭呢？呢個馬愛心神區啦，廖康明馬房成手馬配合而嚟啦。3班會好過2班啦，熱咗場身啦，佢會追啦。神貨方面呢，狀態完全冇問題，季前試閘亦都肯走嘅邊線馬嚟啫。去到依家呢個階段呢，明顯地唔係最好嘅時候呢，係一隻位置馬。包裝創新用布文就唔係用周俊樂唔知點解用布文嘅。咁就周俊樂騎邊就係周俊樂騎唯美主義唔知點解咁，但係布文騎包騎伍鵬次啲馬咧，暫時都麻麻地嘅，咁標誌量子咧都塞咗嘅。但係咧見到佢上年咧就贏咗馬啦，咁依家亦都係79分都係虛分馬啦。季前試閘咧越嚟越好，我覺得只要今次12檔留得住啦，或者總之唔好咁早用啦。呢隻馬咧係佢夠氣量嘅，佢有權贏晒你咯。春風萬里上場竟然可以冇咗條 Q 嘅。我都估唔到可以冇咁樣冇一條 Q 咁，但係就今次跑翻更加適合嘅路程啦，狀態完全冇問題嘅。但係去到呢個評分仲有冇馬贏唔敢講，我就擺落第3船。我覺得有隻馬仲好過佢，例如呢隻啦，君子傳承啦，初跑第7名，之後跑2次第2名啦，2000米係贏馬啦，攞咗特別嘅獎金啦。贏馬嗰場姿態時間都好好嘅，贏99圍攻嗰啲馬當然唔叻啦，但係呢組度夠用咯。今年見到佢試閘咧，明顯地更加進步添嘅，個勢好強啊，有權贏晒你嘅呢隻馬。曾有跑1800米我有少少懷疑，睇血統冇問題。上場個第7名咧都開始有追翻啲啦，已經開始近翻啦。睇翻佢嘅血統方面咧，阿媽嗰邊咧有啲馬咧去到中長途嘅，唔排除依家落腳慢咗會好啲，但係減緊2分嘅馬啦。我有少少擔心，即係跑唔翻啫。大冷腳啦呢隻馬，我冇擺落頭5選度嘅，但係呢隻大冷腳。安可14檔難跑，計能力應該仲有評分優勢，最近期試閘就麻麻地啫，麻麻地啫。咁我覺得佢唞咗成8個禮拜啦，我諗未夠嘅狀態。艾利奧排咗個5檔，好似跑唔翻，同埋跑泥地160米先至得。我諗等佢減翻落65分樓下先啦。農民邊影連贏3場啦，咁呢隻馬咪超俾個 full brother 咯，咁咪越贏越好咯。咁其實我好早嘅時候都講噶啦，我都話跑嚟好早嘅時候都同馬主講，你一跑谷咗160咪贏得噶啦，跟住贏得辛苦啦，但係唔緊要啦，隻馬鋭咯，仍然即係依家熱咗場身之後更加鋭咯。評分未必有好大嘅優勢，13隊都難跑，但係可以爭腳。唯美主義70分減咗2分俾佢。好似佢好似65分樓下馬，第一啦。第二樣嘢狀態真係唔好嘅喎，最近期見到佢季前試閘啦、賽前試閘啦，翻到嚟唔多嘅喎，騎落去，所以我諗要減下分。但係我以為周俊樂試開隻包裝創新會佢跑添。
發財先鋒啦，一隻都退步得幾緊要嘅馬啦，上開始近翻啲啦，因為評分有優勢同埋佢有啲前置啊嘛。9月12又試貨集啦，嗰貨集翻到嚟咧就唔算好多嘅，咁但係就冇認真考驗咯。唔知㗎，如果佢肯放咧，如果有個利前置偏差咪得咯，但係有少少跑唔翻嘅感覺，我諗佢要減下分。三江飛輪上季連贏咗3場啦，連贏咗3場之後啦，咁就今季初出就冇嘢睇嘅。狀態方面啦，好似唔係上季最好嘅時候嚟嘅。咁啊，佢16號跑完啦，唞2個星期啦，跟住去到8月14號咧就再跳翻，但係咧冇試集嘅。我覺得攞出嚟當即係上場輸咗啦。我諗佢要減下分同埋攞出嚟當試集咯，交代晒有餘啦。上季贏3場，魅力之要曾經追過下少少嘅，而且季初嗰場啦，咁啊就話利前置利後追啦，佢追落去咧嗰日啦，利後追㗎，咁但係嗰日咧唔知點解同樣美麗放頭放翻嚟嘅，佢又稍追咯，我覺得佢可能要減下分先，1600、1800、2000冇問題，但係評分上可能要啲時間減下之王呢隻 Puccini 嘅隻紐西蘭嘅馬，咁當然啦 Puccini 啦紐西蘭馬中距離冇問題啦。見到佢喺外地嘅 form line 咧贏到2000米，但喺南島咁所以南島嘅 form line 通常都係當佢係馬拉馬啦，澳門類啦，好少可有啲叻嘅馬嘅，翻到嚟未得嘅，騎落去唔夠力嘅，要減分，我諗你要落到50分樓下先算咯，我真係唔睇好呢隻馬。勁大威馬上季一列出2000米嘅時候已經大力提啊，或者就話中長距離馬嚟嘅，贏完馬之後上3班企咗喺度咯，冇再進步啦。最近係試集輸俾君子傳承嘅，翻到嚟咧唔多嘅試集，我諗要減下分先，狀態未夠。非維僥倖如果補到出嚟嘅話，就贏得添啊！呢隻馬好鋭啊，隻馬真係希望佢能夠補到出嚟啦。呢隻馬因為呢場馬冇乜補速嘅，如果佢放咗出嚟走咧，佢賺晒係可以贏馬嘅呢隻，希望補到啦。競進光輝61分，積極地減埋嗰1分會好啲咯。睇完晒馬，春風萬里包裝。創新君子傳承3隻馬都係夠爭夠贏嘅，愛心神區農民邊應係邊線馬，要進步啲先得嘅。其他馬我真係你話另外仲有隻邊線馬爭有咯，會有啲賠率嘅。希望隻非維僥倖補到出嚟啦。好啦，練馬師分場表方面啊，廖康明馬房有你有我有權爭，連少多好位置啦，精英紅心有權爭 win pay 啦，自跑得位置啦。晒冷邊線馬啦，愛心神區邊線馬啦，方靠拍馬房啦，朗日雪福有權爭嘅，飛騰追難啲，大千紅心位置，幸運傳承邊線，春風萬里位置難贏嘅，對住啲對手太強啦。沈集成馬房堅有利，留意走勢啦。如果跑得好嘅話，王者有利拖埋啦，有拋起頭嘅邊線啦，有包裝伯樂，我真係驚個愛蘭唔理你。如果愛蘭正常嘅話咧，佢可以放到嘅。超比同埋隻喜蓮勇敢都係位置啦，龍紋邊影嘅位置啦，沙井之後都係邊線馬嚟嘅啫。冇乜特別嘅大 win， 冇乜 win 上喎。希斯馬房午夜快車有權掃你嗰啲係嘛，做好晒。天使名區有權贏啦，交銀發位置啦，團結正係邊線啦，精彩福星嘅位置有權贏啦，太陽勇士位置啦，飲杯位置啦。超星馬房拉合爾有權爭 win pay 嘅，渾身解數都係似係有能力嘅嘛，但係燈膽將軍應該贏面非常之高，係驚12檔追唔切嘅啫，同埋要增程嘅啦應該。告東尼馬房就爆熱有權爭啦，駕駛奇巴位置啦，美麗喺個位置啦，財源及第位置啦，君子傳承有權贏得㗎。呢隻君子傳承幾多歲啊？係咪4歲啊？5歲啦，老嘢嚟嘅原來。好，咁就無畏劫馬房啦，官萬物留意走勢啦，拖4龍彩腳，加州本事有權爭腳啦，寶駿有權爭腳啦。文家良馬房閃耀威龍驚狀態唔夠同埋外欄啦，但係要拖啦。街福區係邊線啦，紅海風帆係我諗落班會好啲。標誌多多感覺上如果放咗出嚟嘅話，有權偷雞爭4龍彩腳嘅。英雄號嘅位置馬羅富全馬房，我覺得最值得留意係就活力精神，睇下追幾多。美神來都係天天更好係隻位置馬嚟嘅啫，馬路應該唔夠跑。賀賢馬房俊先生上場稍追，今場都係稍追4龍彩腳，最好應該係呢兩隻俊傲星同埋隻海船幸運，但係兩隻馬都唔易贏嘅。曾有冷門4龍彩腳，蔡約翰馬房超眼光有權爭，但係難贏。一世美麗4龍彩腳，星際快車邊線贏。蘇慧儀馬房贏到爆位置，線路萬里可以贏，有情有義邊線彭財位置。丁冠豪馬房勝在富祿，留意走勢，但係應該未夠，前程萬里未得。成手話係隻老闆精神，不過應該要減分，係驚唔覺意跑到個4龍彩腳啫。鄭俊偉馬房逆市奇葩邊線，時尚歡欣有權贏。偉達馬房龍城強將有權爭邊飛，密密送位置。會長之寶都係位置馬。呂建威馬房
我諗最好係隻金舉永騰，但係都係邊線馬。與陽明都係邊線馬。隨意石馬房出3隻，我諗手到齊來稍好，但係對手太強。姚本輝馬房快樂老窩邊線馬，準輝煌贏得超寫2係有權爭㗎，真係隻馬係我唔敢揀，因為對手太強啫。但係隻馬呢，明顯地嚟咗㗎啦，已經1,300唔夠啦。雲高八斗應該都係邊線4重彩腳最多，勁大威馬未得嘅。葉莊馬房歐洲傳奇要拖腳，呢隻耀昌情勢要拖4重彩，呢兩隻都係4重彩啦。正在有型落班先啦，不勞而獲。我諗對手太強啦，但係我唔排除會跑得近嘅。我特別留意佢走勢啦，希望佢輸遠少少啦，咁啊落班先用啦會。優才應該會追一段仔嘅，但係對手太強。三江飛輪應該對手太強啦。五彭志馬房精明選擇同寶寶，其實同寶寶狀態好啲嘅。江南勝麻麻地，堅闖麻麻地，長隆區邊線馬，金多喜邊線馬。包裝創新應該最好嘅開齋機會嚟嘅。立榮馬房啦，就出4隻，我諗係就村內營區啦、位置啦、交學費大冷門4重彩腳，好難揀啊！其實呢啲馬唔覺得好，即係唔覺得會好爆咯，但係好難揀腳㗎，好闊嘅啲場合，咁啊祝大家好運啦〜